观众朋友，今日个好模范收看，福起来，我阿明哥刘浩明。是下站的话，我们从头我因为讲我哋咧乡村留唔住我哋咧年轻人，佢嗰時變成我哋咧鄉村地區老人家過多。嗰種我哋咧政府吼，為咗要俾我哋咧農村有自家嘅特色，喺咧農村人有啲向心力，同時俾農村之間可以去互相去學習，還有。最後係做出一個有特色嘅農村，嗰時佢哋都辦了一個咁嘅金牌農村嘅競賽。我哋屏東內埔嘅東片村，喺2021年第一屆農村金牌農村嘅競賽地位得到金牌獎哦。我哋今日有請到陸喺外地內埔嘅東片寶石村嘅董事長王太國來現場，因為同人哋講，伊係用得到金牌嘅同時。而係擁有嘅心情去經營入去農村社區，我哋馬上歡迎我哋王太國來現場。太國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王義陽。太國，啊，你開始時節你有講到講能得到嘅金牌農村嘅金牌呢，吼，實在是該恭喜，因為第一講其實冇簡單，因為第一階段嘅時節你實係該多嘅，然後你開始用一啲拖嘅時節，其實但係第一要拖嘅時是冇咁簡單，因為全國有咁多做咁好嘅，我哋講農村社區地步，開始你看你得到今年屏東，今年嘅屏東縣得到一啲金牌，好，一啲銅牌。好，你哋都得到金牌。我想請問一下哦，其實有啲金牌農村，伊當初嘅比賽差唔多有分樣嘅，係咪有兩階段啊？係啊，金牌農村呢有分兩個階段啦，哈。第一個階段呢都縣級嘅初賽，我哋屏東縣呢縣級初賽呢報名嘅有81個社區來報名，所以經過初賽嘅個激烈嘅一個出現呢。我哋嘛有榮獲一金牌吼，同幫寮嘅新農社區呢，我哋兩個社區來參加全國賽，代表屏東縣來參加一金牌農村啦。也都第一階段，第一階段呢都水波區也全國賽，伊嘛分兩個階段來實施啦，第一都書面嘅審查，書面審查呢，有第一階段嘅篩選，篩選存下來呢，一共有23個，第一階段呢，我哋都書面審查呢，特別來做一啲提報，喺呢個都歸到我哋7個鐘頭全國嘅縣刊嘅一啲評審，有啲委員評審呢，都來到社區來做第一階段嘅一啲評審啦，個榮幸我哋一擺。有得到全國嘅金牌農村。其實按你談方嘅真係冇簡單，等於如果你像我哋比賽做表樣嘅啦，吼，你一定要演地位拿到金牌，好，那可以比賽全國大專運動會嘛，吼，你至少要縣域有拿到金牌嘛，縣域拿到金牌時間，那可以比賽，結果全國比賽時能夠拿到金牌。而埋啲地講其實雖然我們從200嘅階段去比賽，吼，但是其實咧嘅評審嘅時間，伊嘛會去教先講，你這個擅長的部分，就比如你這個加分的地方，哈，個衝擊部分的話，你因為當初東片村拿到金牌一種特色係挺難。我個人感覺啦，因為全國賽呢，一共有784個社區來比，比嘅村呢23個又下來到縣體來做一啲縣刊嘅一啲評比啦，那因為金牌農村比嘅如伊嘅生產、伊嘅生活，伊嘅生態，以及未來嘅展望啦，所以講也4個面向來講，東片新莊呢，做一個均勻，每個比例都差唔多，每項都有做一個落實啦。所以一擺拿到一金牌農村，係全莊人對83年社區成立以來，經過社區嘅一啲營造，到農村再生呢，按呢雙方面嚟結合，那有見本嘅成果啦。其實呢啲社區，其實我哋台灣社區講太唔講細唔細，嗰時都太不能用以前嘅。莊誒，嚇你某個莊嚇，新莊，譬如講你喺東片新莊嘛，伊啲莊誒嘅人口來做伊啲社區嘅範圍。其實講起來大又唔大哦，細又唔細，
胎的时间是讲范围可能有得过胎，但是细的时间像我哋一开始讲的，其实更加年轻应该少。好，老人家嗰度，嗰种人家讲，人家变成乜个神散、神态，还有我哋嘅神法有三个面向。其实对一啲嗰种老人化过胎一啲沙期来讲嘛，其实我拿到体面真冇简单嘅。咁面对一从其实年轻人冇按到嘅老人家嗰度嗰种人哋讲生产力冇按胎嘅一啲地方来讲嘅话。能当初样去面对个，甲老人家安样去负责安尼工作咯。不管面积大还是小，尊重大还是小啦，哈，刚刚要运动呢，还是要用人为中心，以人为本位啦。今摆动片现场拿到也金牌，相信每一人做会方来的，迄规个状态呢，他较强势，他较强下来做，那有也成果啦。当初安尼嘛。不管对条摆做文化馆嘛好，还是其他农村再生嘛好哈，安尼如何用安尼状态，他甲强性来规划来强下来达成根本伊的成果。因为头先你这个有讲到一啲事情嚟讲，因为其实我哋咧比赛时最尾咧计团，我有现场视察嘛哈，其实嗰啲最标唔到嘅东西，因为迄我哋咧平时马上都看得出来，都在也杀起地步，迄咪要做事就几多年，迄咪有真正就像头先我哋黄大哥讲嘅，咪啲人唔分老嫩太细，他人就向我哋做杀起嘅事情，因为现场可能是因为我哋嘛地讲也摆喺金牌农村地步，有一啲特色就讲，以为看有人强人嘛。嗰陣也擺金牌地方有幾度，佢可能佢種冇名嘅啲沙旗冇你講以前佢有名冇拿到金牌，後來其實主辦單位有講到講，其實竟然真評審佢終於看到係講，因為沙旗有永續性，我都講有年輕人去接下去做一件事情嘛。我哋地講其實呢當初咧做我哋波沙村嘅時間，其實都我哋咧波沙村地波嘅度參加傾嘅地波都弄太細嘛個旅遊，嗰陣我哋想講。佢將這個當初從頭講嘅呀，那當初喺做亞威一啲組織的時間，很容易去看，我看他個人咧講輩分啊，尤其係學長地方，佢容易看輩分，有乜人來呀，有乜嘢東西，幾時間你用嚟處理呢個問題啊？第一個我哋要用人啦，為人適用啦，要擺金牌農村評審來到我哋狀態，看到一個特殊嘅個特殊嘅一個，如果幾個狀態，每啲人會講。幾冇簡單。出來帶頭嘅呢，我哋呢啲呢，一條村長呢，從佢度出來帶頭。唔看啊，我哋一條後生嘅，一條數位專機呢啊，所以講嗰度一條後生嘅包含時間銀行一條，從佢強下來，所以冇分太細啦，我哋後生嘅嘛好，我哋長者嘛好，他個強勢嘛，所以嗰本評審看。特殊嘅都講行多愛到沙期啊，冇看到伊啲狀態，像我哋狀態，全部通演出來了，唔管太細，每年都會講，某個項目某個都會講，所以講各個面向咧都會均勻，過嚟達到也分數啦。當初你愛去參加比賽時間，你有他個人有啲共識嗎？我哋是一路行過來啊，因為啊金牌農村係水波橋鐵國嘅全國嘅頂級嘅我哋講緊農村再生咧。我哋已經邁入10年的啦，但是呢，我哋最頭擺開始83年沙期成立起嘅，我哋前村長徐俊群村長呢成立沙期83年開始都有做沙期研究啦，到政府嘅農村再生業呢，我哋李明忠村長呢，要來培訓教業也農村再生。所以睇下呢啲社區嘅一啲營造團隊，農村再生嘅基礎之下，兩個合夥人來成就根本一啲狀態嘅金牌農村。以前人一路向亂，慢慢的把村莊對細開始帶，10多年來，他個人靠下來做時間，對也會沙期地方，對這個嘅認同度嘛變得幾高嘅。係，也個真確因為我哋沒。為了比賽來做一件事情，要同大家來說明一下哈。我哋是為了我哋這個狀態，我哋借由也比賽呢來提高我哋這個榮譽性，我哋尊榮感。二來呢，我哋借由也比賽本大家狀情個活絡，
大家可以总情可以合放来，安尼情形之下，安尼做的生命有一些成果，都有一金牌农村，安尼无如讲嘛分享俾其他村庄，迄咩讲来参加比赛看看啊，奈无做好诶，我讲有做好诶，嘛可以本人做一啲分享，让安尼乐意分享啦，所以当初参加呀比赛呢，最主要还是本状态要合放来，合放来。团结那有力量啊！我冇团结做乜嘅都做唔同啊！咁能拿到金牌以後嘛，有是獎金嘛吼，咁能村長哪樣嘅去利用一下獎金啊？也更難得伊啲寫狀條啊，冇村民嘅也議員代表也得但是可以做出安尼成績就是每個狀條佢聽，安尼莊民每個人都佢聽啦當然也獎金安尼要妥善的應用啦安尼東片波薩村呢，雖然有天數但是也係沙期嘅權利所以村民體育由佢嚟佢個村民體育那嘛有村民呢也拜波薩村出一大啲一份一般嘅獎金俾波薩村但是我站在我哋係伊啲社會企業嘅精神呢，我哋一點錢都唔冇拿我哋用到佢用嘅地方所以我哋還會經過理事會呢，來看下也按樣嘅來分批各部門按運作嘅建設還是樣嘅，由理事會呢，也得理事來通過決議單來執行原則上我哋波薩村呢，我哋是社會企業我哋唔會拿一點錢也係我哋立場同大家來說明頭當我哋泰國經講波薩村，你咪感覺到講東片村真係出波薩咯？喺台灣我都同講東片村都嚟出嚟乜個波薩，休息下我哋馬上過來。歡迎過來，福起來！上檔節目我係來自屏東內埔波薩村的董事長王仁陽王董事長，同我哋講屏東內埔的東片村得到第2屆全國金牌農村金牌獎嘅一個過程。我想請問一下因為頭頭其實我哋觀眾從來會看我哋咧節目嘅觀眾朋友，睇有聽到過地講馬到波薩村，但是我哋係咪同我哋觀眾朋友再從我說明一下講，都係馬到波薩村當初做乜話到波薩村咯？東片村係個行政體系東片社區呢係個人民團體啦，東片波薩村係個社會企業公司我哋共同嘅目標呢都係營造呀波薩村嘅一個平台，一個品牌樣嘅啦所以講波薩村係大家可以睇共同來發展，共同來溝通，按樣來建設來共同努力的一個方向，一個平台，而營造一個品牌啦。因為我嗰時就有訪問到泰國嘅時間，我記得講，你一路向做到，同我哋有講到，講我哋對83年開始撒起洋蔥，慢慢地嘅我哋嘅農村再生。但是我記得嗰時間，泰國有講過一句話講，唔喺度韓國已經發生過，嗰種你對沙期開始對到做產業，即係飛去沙期嘅時間。其實我讀到嗰種問題，其實就以前我哋咪講過，我哋從來我認為講沙期自家做嘅東西幾好，幾有特色，但是一東西變成產業，其實咪有太距離。嗰種其實我哋發現講，其實沙期嚟做產業一件事情冇咁簡單。嗰其實泰國都話講，其實我哋為什麼不倒返回來？就是說我哋先用企業嘅方式先做好以後，大家一年下。做事情讓歸來，回饋到我哋沙期地邊去。亦都我記得嗰時間同人講波薩村用無共用嘅嗰種產業來、企業來聯合起來，但是能有一個共同點講，能做出來嘅結果，你會回饋到社區。如我講嘅東片波薩村以行嘅路線呢，有很多社會企業啦乜很多社會企業呢？伊都係用商業嘅模式來解決呀社會問題。雖然韓國嘅呀沙期營造多年，但是冇產業來支撐呢行唔下去。多也拜農村再生呢，有安尼一個計劃來輔導地方嘅產業，把它商業化，做出安尼產品，
唔管一级的鲜果类嘛好，二级的加工嘛好，甚至它那边三级的也清理性嘛好哈，让农村再生呢有一点支撑呀山叶的力量啦。安尼把叶的整好了，用双叶的模式来解决呀沙期的经济的问题所以安尼一路行过来呢，安尼有呀社会企业精神，安尼把有事业安尼如何回馈呀的沙期安尼社会企业唔免那回馈安尼嘛我带头做社企的一些营造包含准教的整理准教的立美化等等农业家照顾一路行过来呢，有一些成果出来啦。咁像我哋對寶沙應該說寶沙村有限公司啦，有冇成立都應該差唔多久嘅？安尼107年正式籌組啦。108年的7月以後正式成立公司，登記營運的一個公司啦。所以講到今間呢，差唔多冇多4年的時間啦，3年差唔多3年的時間啦，3年出頭的時間。那也一路行來，早期都三亞鎮合嘛，中期都三亞屯沙期鎮合，成立共享農場來復辦關懷祭典總體的立美化，準備的整理生態維護。造詣也全會做一個整合，而家呢真是行到長期的一個推動的一個開始運作的一個模式也3年來一直努力的一個方向啦。因為你談好了，其實那3年但是感覺到講，其實你一路上做的事情幾多呢？其實對於公司的經商來講其實那3年都可以做出一個事情。真的公司冇簡單，尤其3年整合以後，然後3年又要囤沙期，做其實講唔係講做整合喎，係其實做互相的溝通、互相的協調，然後最尾能做出來嘅更加一啲風物劑安尼方式嘛。所以像風物劑，嗰時係等於講係唔等於講寶沙村地背囤先整合、囤沙期整合，後來你這個開始做出一啲算是這個產品的時間，算是一個最慢的一啲呈現的方式嘛，係錯學，聽我講嘅3年時間我講一啲公司嚟做嘛，做唔好來啦也係幾個鐘頭，他家向下做出來嘅所以唔管哪一部門、哪一組織第一鐘頭也更加寶沙村的一啲平台可以正式變成全村的一啲工業他家向下嚟做嘅，所以我哋對去年呢，都來推出也體檢我哋寶沙村的客莊風物劑也都開始來運作嘅所以今年已經邁入第2年啦。咁種我哋個客莊嘅風物劑啦就從一部分已經係第1年啦嘛，第1年嘅話，今年有乜嘅應該講，一般有乜嘅特色？一般特色嗰度因為我哋風物劑也有來都結合我哋客家嘅文化，我哋有太平貨，有繁貨嘅啲文化啦所以我哋利用秋收冬藏俗成嘢，我哋有啲敬天祈福來推出的一啲風物劑。唔管今年樹上好還是壞啦還是講我魔術都好，唔怕我哋期望下年嘛有啲願望，有啲祈求未來會更好嘅一啲風物劑啦所以我哋整合我哋一啲萬福嘅一啲文化習俗所以我哋用我哋辦法呢來做我哋意象做我哋風物劑嘅意象呢因為辦法代表咗我哋三公文化嘛我哋客家我哋一家天公、北公我哋主公，我哋睇我哋神頭總嘅嗰度我哋客家文化呢民意嘅風師我哋也都祖先嘛好北公嘛好，所以我哋結合文化來做出嚟一啲繁複客莊風物劑嘅敬天喜地嘅一啲創舉。因為對辦法來講，可能我哋北部嘅朋友可能講唔到，所以因為我哋按六對一片地方都要用辦法。現在同我哋觀眾朋友紹介下講，一般來講嘅話，辦法用嘅法係哪度法？今仔講嘅辦法係我哋傳統嘅辦法也唔係經過加工嘅唔係個貼辦法也係啦，係都我哋傳統嘅。因為睇我哋陸卡地位有主公所以講我哋客家莊嘅主公後面都有後花園我哋北公咧還有天公我哋左邊咧我嗰中嗰度我哋客家文化客家文化
平时太做迄个呢，都杂杂啊，叠去洗盘呢，来拜北公啦，拜祖先，也都安尼客家有五法的由来啦，那只讲哪五法呢？都安尼讲的有归法，有新灯法，有苏兰，有含笑，有叶和，今尾看到也法呢，因为归法呢。还唔前，还没上去，差不多是你带路要出来啦，所以安尼嗰度嘅素材，也嘛喺一啲节能减碳啦，安尼嗰传统嘅一啲敬天洗地嘅一啲仪式，所以安尼都是结合咗安尼一啲文化意象，来推出也丰富起来。因为头当在蒙太口里讲在咧三公啦，如果在咧天公、北公啊，在咧主公，天在咧三公呀附近不是讲，其实咱客家人的佛法的总体的地步，其实都从人会种一些，可能讲做篱笆植物啦，篱笆植物有的如树兰啦，有的，可是我们如真的是以冲牙的时间，如真是早晨下注意冲牙的时间，我们如果开始会去扎个的想法出来，譬如讲我们新灯法啦、树兰啦、玉兰啦、含笑啦，这都是表一啲盘，代表我哋嘅心意啦。头多其实冇讲到一个，其实最重要的绿叶植物啦，或者咧柏树啊，其实嘛係一個归讲的一个陪衬的东西，其实我哋咧黄柏嘛，归从中一天我哋咧人的地方。也几好也唔免啊拜北公拜祖先咯今刚我哋讲嘅，你识照顾啊，也有农业疗愈嘅用也做一啲疗愈所以你看到我哋法拜过去嘅拜灶經過神明加持嘅我哋去洗澡嚟又洗澡嚟去呢，我如果裝面呢，度到無損失嘅，啱時嚟洗洗發水，我順利啦有啲發展講一啲文創嘅商品嚟所以把它做成一啲香包，將一啲底部係要加一些薰衣草，我講係用我哋辦公室上班的人阿邊個睇還是個護照有一客家辦法呢所以帶動我們的一啲綠色的一啲療癒的一啲方式啦。對，如果你看所有的發財無農行的我哋我哋扎嘅去見我哋咧三公、天公、北公啊，等咧主公也係咧洗澡來，也可以變成法寶。咱的批嘛規劃，假如有遇到某個事情心唔順啊，心情個位心情唔好啦，拿來泡茶食啊，其實嘛幾香。也如金牌農村得將一個特殊嘅地方，按照循環經濟啊，唔像我哋早已嘛同樣啊，啲做一個做事唔會俾我轉叫有污染太低啊，但是我哋回歸大田有本少歸回了所以形成一啲循環經濟嘅一啲道理所以講我哋要善用資源，尤其而家氣候變遷洋蔥我哋節能減碳也係客家嘅共同嘅責任啦而且最重要嘅係有客家特色，你睇啲客家種要把客家文化帶入來。我相信我哋咧平時應該嘛會看到一點，這個冇用偏見的文化，這個利用把這個客家文化發展安好，又有永續的概念、環保概念喺地步。而家有綠茶咯，綠茶係乜時候用咯？也綠茶今啱看到係我哋也經驗發展的可可啦，因為也辦遮陰天我哋同邊群眾呢，嘛真是喺推廣也可啦我哋借由也農業的療癒本來大家來體驗我哋新莊嘅一個文化園，我哋了解我哋文化園咧，嘛變嚟來到感覺新莊好教好了。所以我哋利用我哋客家擂茶嘅文化呢，嚟擂可可，擂可可，再加一些5個分加起安尼擂上來擂出來伊加一些熱水沖一下，伊都可以啉嘅所以講來到農村呢，嗰度嘅療癒，嗰度嘅好教嘅好料嘅，我哋都利用豐富資源呢，本客家嚟體驗啦馬唔那講也可可，還是也文化你說我哋還有生態也都周遊我哋要推廣一下生態環境，所以我哋要7個捕殺村所有嘅作物來研發出一啲好高嘅作用用過天然嘅一個方式，本人來接觸我哋生態
过活泼的方式啊，跟高式的双沟某相同啦，教好教，一路了解到原来不是晒药的可以用天敌来控制，不是用来破坏俺的土壤，塔卡生物呢可以共生共存啦。告诉我们分享讲，其实得到伊个金牌农村生态无简单，唔单止伊个善用伊这个客家文化，同时马把客文化做伊个转换，变成一个quite响应的东西。休息一下，等一下我哋外国多个精彩故事哦。欢迎过来福起来嘅，圣诞节目我哋来自屏东内埔嘅东片村嘅王太公老人喺现场，同人讲，要不要丰富之地杯，其实有几多嘅几精彩嘅一种同人嘅客家文化有相关聯嘅設計。咁接下來係咪同人哋觀眾朋友說，我小姐係講，我哋其實現場有很多我哋客家產品，它同人有冇關係咯？呀，丰富基呢今年是第一擺哈。第二屆哈，第一擺也係都單純咧，結合我哋反覆嘅文化啦哈。第二擺呢，因為我哋拿到金牌農村，所以我哋有幾多元素嚟融合啲嘅豐富基地位哈。像第一咧哈，也我哋金牌農村嘅分享哈，同其他村頭其他村民嘛，可以嚟我哋用嚟做嘅有啲特展，金牌農村嘅特展本大家嚟了解。第二呢，我哋農業療愈綠色照顧元素帶入來，嘛本來咧，下禮拜我哋長者應用來照顧，應用來行，所以有綠色照顧嘅農業療愈嘛有入來。第三我哋也綠隊啊，我哋下禮拜要發展，應用發展，所以我哋下禮拜要推出整合到綠隊10大伴手禮啦，所以都看到很看也。種隊嘅族田咧，也動物茶室嘅，嘛有我哋後隊嘅，也廣美來進嘅產品，嘛有我哋呢鋪嘅後隊也五坡山，所以也擺豐富基對家縣優隊，一直都我哋家動做隊呢綠隊嘅產品呢，如有啲市集嚟做一個展現啦，也是替擺豐富基結合綠隊嘅一個產業市集。也隨也，我哋節慶幾多嘛？我哋有綠隊運動會啊，我哋有拱炮場啊、講炮場我哋有幾多活動透過活動呢，我哋有啲活動嘅產業品牌嘅市集，同一般嘅市集是冇相同嘅。第二呢，因為我哋咪有啲展售中心嚟成立嘅啦。下一擺唔管哪隊呢，我有啲展售中心，我哋。而客來到哪隊嘅，例如我哋綠隊嘅大伴手禮嘅商品呢，來介紹本大家。安尼我哋綠隊嘅產品呢，有個放落。後面我講親旅行，我講下禮拜綠隊對家縣都加動2日遊啊、3日遊安尼行到哪一種頭，例如我哋展售中心對外嘅窗口啦。所以咪有建議我哋下禮拜綠隊嘅發展呢。做一啲整合，希望由帶頭嘅人嚟做一個好，嚟帶動我哋地方嘅發展，由產業嚟支持我哋文化，嚟結合有深度嘅客家綠隊嘅一啲文化出來。因為我發現講其實我哋有看到幾多嘅譬如講幾有名嘅人啦，無論幾有名嘅產業嚟講嘅話，佢哋都會專心去發展自家嘅產業，但是你哋冇同樣，你哋會歸。我幾希望講把廿尾見面嘅成就同大家人分享，同時你有變成有啲金牌農村廿尾一啲名聲，我希望講係咪可以向下把呢套東西全部帶出去，變成講你這個可以分享大家人同向下分享下平台。也如大家向下來也如我哋講嘅消費企業吧，我哋用商業嘅模式嚟解決我哋見到幾多嘅消費問題幾多嘅狀態呢，大家互相冇睇往來，甚至還會睇漲來漲去漲來漲去冇辦法共同發展。所以講今日我講東片新莊做鬧做獎喺擺大家嘛可以來學習。所以唔管金牌農村嘛好，我哋發展其他產業嘛好，
安尼佢乐意来分享俾大家。吼，迄要讲安尼总头，俾大家总头供养，从爱可以做爱按脑爱食。可是像咱的方啊，观众朋友有谈到，我感觉真的对也有心有伊个有讲佮有兴趣的方啦，吼，甲下面的有伊个窗口可以问他个人去问讲，或者可以参观啦，无你讲去谈人用来去分享的这个经验咯。安尼更加吼，唔免啦金牌农村啦，吼，安尼时代绿色照顾啊，吼，安尼嘛，有得到呀潜力奖嘛，吼。甚至更加呢，安尼嘛，代表屏东县来参加也国家的环境教育奖啦，吼，也都系国会的示范单位用的吼，所以安尼乐意来分享哈。那他安尼反映了，但是安尼风务季虽然结束的哈，但是安尼明年都还会来攀，但是安尼更加二来人安尼嘛反映哈，但是安尼会用预约制的方式啦哈，他可以来联络哈，我也便会来做一点安排，安尼来。客制化来准批，来导览解说，本大家来都也可以学得到东西，可以了得到东西，可以识到好的东西啦。咁安尼谈风嘢话，其实你嘛可以希望讲，他讲人来看下来去，伊出分享的这个经验啦，哈。咁可能人家嘛金牌嘛拿到的，哈，嘛头到其实有的位比赛嘛开始来准备的。咁下一团咯，下一个团有冇个打算？第一我讲要状态要活化方了。所以，我哋有几个路线哈，主要的发展的一个路线啦哈。第一个路讲，我哋啊绿色照顾啊，我哋长者哈要活化哦，所以绿色照顾要来发展哈。从我哋也路上片路中央哈，我哋支持伊哋头摆的哈，也建设也总头的，更加人来hier呢，我哋比来讲，比来导览解说哦，有个几条。以后感觉也系有用嘅人，所以伊会带动规个俺哋长者伊嘅能力嘅伊嘅活化，伊嘅活化，所以绿色照顾嘛还有啥个呢？俺哋更加有像也拢俺哋时间银行啦，本还有啥个工作来踏入社区来做向下来达标，所以俺透过伊嘅时间银行，俺哋有啲时间银行嘅。点数比呢可以来像人头摆交供养的，交供养的，根本伊拄好无限嘅生意呢无人食，我哋可以动用一下点数，万人可以团嚟添加嘅，以来获取这个点数，当然出来做万人事业咧，我们可以得到点数，所以时间银行呢，我哋本也好上嘅个青年来参与，个专业来。嘛唔係講那青年，我哋長者嘛可以向下來，本一規個農村呢，把活化能力再應用，安尼規個狀態會帶動嗰度嘅，我哋更加所有嘅運作嘅一個模式，波薩村呢開始推動出去嘅，嗰度嘅人力，大家向下向心來，大家可以睇下向下生存，向下生活。因为最我的嗰度嗰用年纪嘅观众朋友可能我谈过高工一件事情，因为我哋以前的中无为世界啦，因为其实无为国的世界啦，这个一家人冇办法，这个国这个无啦，因为一切都管唔开，嗰时都变成讲国无世界，咁无有强国度，嗰时变成讲，这个一家人的国无世，他个人我来天数，系如果他个人天数配家人去国无为，安尼发最慢，他个人可以提嘅最慢去国无世界，把这个无国，系佢其实我哋以前攞到高。也係我哋以前傳統嘅農業沙飛地方，一定我哋講真係幾好嘅習慣啦，他講人我聽書唔聽書，他講人共同完成的事情。但是聽到我哋沙飛進步以後，我哋都發現講這個事情就這個做。但是我發現到一件事情，講這個事情這個做嘅時間，有時間你真係冇辦法去輕易來聽書。第二，如果我哋農村嘅人力，讓我去做一啲。能夠妥善的分配，可是其實你看，我都看到個哇，嘅寶石嘅時間銀行時間，我記得我哋以前貴州都有出，我哋講志工嘅嗰種時間存折，你冇，後來冇唔啲按樣去處理一件事情，結果我又看到入時間銀行時，我發現講冇想到我哋以前其實政府希望做嘅事情，其他啲能動變成做出來。也高工睇我哋現狀嘅居有歷史啦，咩那個國辦啦係嗰度嘅辦供養啊，
以前台北一家办伙师哈，他家分工，慢样分贴的，慢样办作的，慢样做事，他家就用高工的方式来分批啦哈。所以也衍生到近刚俺要推呀时间银行，喺俺动片形状呢，係感覺佢有成功的機會。因為動片捕殺村呢，也捕殺村呢替代捕殺呢，唔係同我哋前面講嘅黃捕殺、紅捕殺。其實動片村替代捕殺係人文捕殺，我哋傳承一我哋一條裝片嘅好嘅團結合作嘅精神。我哋嘛希望我哋莊民呢，大家踴躍來參加我哋時間銀行。有乜嘅需要嘅，大家互相幫忙。也如果我哋農村生態啊，我哋保育我哋自家農村嘅人情味，大家一定要互相支持，來好好把時間銀行做好來，嘛分享俾大家。咁睇節目最慢想問一下講，頭先嘅綠色照顧其實有講到一堂，你講我哋希望講我哋啲老人家嘛，對這個會有信心，就我哋去了解一啲這個嘅啲故事以後嘛，我因為講這個對我哋嘅村莊嘅建設有一啲信心。咁你係咪同我哋觀眾朋友再講一下講，從綠色照顧對老人家來講嘅話，有乜嘅好處啊？綠色照顧呢，替代政策，政府政策如講本大家在地安老，我哋冇本身呢就同人送到安養中心、安養院去，所以講我哋講這個係有辦法，我哋老人家這個互相來照顧，把也傳統嘅照顧呢，來同我哋農業，也療癒，也綠色嘅療癒來做一啲結合。安尼情形之下呢，喺把我哋綠色照顧呢，如果過健康，我哋長者如果過有活力啦，來支持。對後生都睇狀態嘅，快快樂樂來過一生啦，以上。看下今日節目，我們發現到講，其實動片三期唔單止照顧山野、照顧三期，其實以最大係照顧到人，同時還有幫我哋客家文化去融合地帶。今日感謝我哋呢，讓睇過同我哋現場同我哋分享很多嘅故事。感謝主持人嘛感謝大家觀眾我有機會來到我哋動片現場，非常歡迎嚟看看我哋動片捕殺村、動片三期、動片村，多謝。